Hello，又係我，大家好，又係財寶啊，係啊，又係我啊。嗱，今次咧就講翻上次嗰單嘢啦，係就突然之間揸住呢支好暈啊咁樣。咁其實咧有個 friend 咧問我睇完之後同我講，哇係咪真係咁堅啊？哦，真係㗎，我唔係假㗎，我係真係好暈好暈。所以咧財寶今次咧就做咗一支冇經過處理嘅潤唇膏，整俾我嘅，係冇添加啦呢個。係啊，真係冇添加嘅。不過呢一隻就係乳木果油咯，咁就因為本身嗰個另外一條叫咩？佛手柑。係啦，佛手柑已經嗰個原本嗰個原料就做咗，係啊，處理過嘅。係啦，加咗啲能量落去啦。咁所以咧我就用唔到啦。係啊，咁就只可以用乳木果。想知點樣用唔到？睇翻上一集就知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冇錯。好啦，咁我就解釋翻上次嗰單嘢啦，俾我個朋友聽啦。咁就亦都同大家解釋翻係咩一回事啦吓。咁我哋今日就係講呢一個沉香番梘。咁呢個沉香番梘咧，就係財寶嘅師兄咧去做嘅。係啦。咁就佢呢個就用包住咗，係啊，包咗到㗎，包咗保鮮紙。係啦，佢哋包咗保鮮紙啦，好骨子嘅整，即係整得好靚啦，同埋一個咁嘅餡，係咁樣嘅，係啦。咁聽聞出邊整呢啲梘咧，佢每一滴係做成100幾200嚿起碼嘅。呢隻就唔同啦，呢隻每一滴係做10嚿嘅啫。哇，冇咁濃郁咯！真材實料，真係好濃。真材實料，以油制油。嗱，我知道啦。沉香咧係將一啲唔好嘅能量去洗走佢啦。咁呢一隻都係有㗎嘛？可以㗎，可以做到。都可以。喺我件衫前好似升咗啲黑色，都幾透明㗎呢個。用料都係靚嘅。係。咁佢特點就係沉香特點啦，本身係可以驅一啲負能量啦。係咪太細聲啊？沉香特點就係可以驅負能量。係啦，咁佢呢個用料咧又比一般更加濃縮嘅。係啊，一滴係做10嚿。10嚿。係啦，所以就應該沖涼嘅時候應該嗰個沉香味應該好勁。咁佢就以油制油嘅，咁佢對於油性皮膚係好有幫助嘅。洗完嘅頭髮咧又係捽聲嘅。係咪真係都會係真係好似去油咁樣啊？係真係去油嘅，所以呢個就唔係好啱嗰啲乾性嘅。係啦，咁你沖涼啊、洗手全部都用得嘅。譬如一啲女士或者男士們咧，皮膚即係我哋啲面啦，都係好油或者會好油咁樣啦，係咪都可以？可以，絕對可以。佢係會洗完係冇咁油。係冇咁油嘅，佢又唔會乾晒，但係佢係會冇咁油嘅，好明顯。第二日都仲係滑滑地嘅。即係俾個滋潤你啦，即係話，即係俾翻啲滋潤你皮膚。唔係佢以油制油啫，佢又唔係將你所有要嘅嘢都去埋啊嘛。即係都係一樣啦，將一啲唔好嘅嘢咧，就係幫你清咗佢。係啦，因為用嘅料問題啦，用嘅料靚啊嘛呢個。咁呢一個咧，我知道係可以講價錢嘅。係呢個可以講價錢。係啦，呢一個咧就係128。128係。128蚊一個。係。咁經過我買咧，就自己傾啦。WhatsApp 我啦。咁呢一個就會員福利啦。係啊，真係會員福利啊！唔好講笑真係。呢一個仲有冇其他功效？仲有洗完之後滑滑淨淨。會嘅，係啦，係啱啱我記得係好滑嘅呢一個。咁如果係 OK 嘅話咧，之後我就會買一個嚟試下。而家咧我就要解決緊我嘅濕疹問題。上次講開嗰個潤膚膏咧，俾多1個星期我試。我仲未搞掂我自己，仲未領略到啊！係啊，嗰個人生嘅意義仲未領略到。係啦，因為咧人哋得我唔得啊嘛，所以要俾多1個星期我，因為太弱啦我自己。你嗰個得字同嗰個唔
得咧，有些少係你嘅諗法嚟。係啦，我嘅諗法嚟嘅。係啦，即係所謂得，因為唔係話突然間1秒之內冇晒所有嘢啊嘛。唔係，即係唔肯啊嘛。佢係會幫助嗰件事，係，但係嗰件事嘅流程咧，未必話一掂佢就唔得，或者佢係掂咗先將佢排咗毒，先至慢慢好。係啦，咁係另一種嘢嚟嘅。我查完都有出水嘅現象，所以咧我要用多1個星期再睇下點樣先。係啦，咁我哋繼續講呢個新玩意。個桶我都冇喺度。係啊，因為呢一個係咩嚟咧？就係線香。唔係，呢個係線香，係咩來頭咧？就係沉香嘅線香嚟嘅。係啦。我哋啱啱咧點咗少少啦，咁所以咧就變咗咁長啦。我哋唔係好多。正式係好長嘅。係啦，咁長。正式係咁長。有冇長？有啊，係咁長嘅。係啦，咁我哋搣出嚟玩少少，因為呢度係禁煙嘅，呢度唔可以，即係只能夠少少同埋開窗。聞一聞嗰個味啊，因為係啱啱新換物啊嘛。係啊，試一試。係啦，咁嗰個香味咧，我嘅感覺咧就係好清嘅，亦都係好香嘅沉香味，唔會覺得好濁啊咁樣嘅。咁係啦，嗱呢一方面咧我就唔係咁識噶啦，咁阿財寶講啦。唔識嘅，冇玩開啫。係啊，真係冇玩開。咁我都冇玩開。嗱，見到我嘅表情就知道唔係啦。呢隻線香咧有2溝嘅，佢係有之前嗰個旗艦味。咁另外咧佢又加咗一種叫做紅土。係啦，咁2隻加埋嘅，咁同埋佢個油份好重嘅，所以最初點個都會望到嘅話，點解一點起嘅時候有2-3秒有少少黑煙咁樣嘅？其實嗰啲唔係廢物嚟嘅，係佢油份太重。係啦，你一點佢會出嚟，不過你2-3秒就冇噶啦，就唔覺噶啦。係啊，我哋啱啱點嘅時候咧，都有一啲黑色嘅，但係真係好快就冇咗啦。嗰啲就係油份嚟㗎啦。係啦，太重啦個油份。係啦，咁其實佢都係一樣啦。沉香都係一啲消滅一啲唔好嘅能量啦，咁樣。咁同埋仲有啲乜嘢作用㗎？凌晨啦，聞咗會好瞓啲啦。係嘛？咁啊，同埋佢一樣啦，佢嘅靚嘅程度係去到點咧？就係燒完嗰啲香灰可以整落水度飲埋佢，食得嘅。係咪啱啱？唔係，你呢個係油，你呢個冇灰，呢個就連灰都上。咁飲咗落去會係？呢個已經係非常特別㗎啦，好高級㗎啦。因為你如果唔係，你係有部分係嗰啲化學合成嗰啲啦，嗰啲唔食得㗎，中毒㗎。其實嗰啲連點嚟聞都唔得㗎。嚇？係啊。咁如果唔係，因為我好少點呢啲啦，即係呢啲沉香啊，或者其他啲線香咁樣啦。咁其實如果你話係有合成嘅，咁係會，你有冇聞過咧？有，即係加咗啲香精啊！你淨係聞到有啲怪怪地嘅香味，同我哋玩開嗰啲唔同味嘅一點着。即係可能嗰支香你做出嚟，你聞嘅係香味，但係一燒落去咧，就有些少臭嘅。會唔會有一種好濁嘅感覺？有啲會嘅，真係有部分會嘅。如果佢加咗啲添加落去嘅。我啱啱咧聞嘅時候咧，就真係好清好香，唔會聞到咧喉嚨都渴嘅。係啦，咁即係等於啲香水啦。如果你唔係咁熟咧，你一聞落去咧，你會咳啦，喉嚨渴咁樣嘅。會嘅。會唔會咁樣嘅咧？因為香水本身有部分係有化學品，有酒精。酒精。係啊。就算幾靚都好啦，即係箱裏邊有一支可以做香水嘅酒精，即係脫咗啲醛嘅。脫咗2種醛。醛。係啊，你可以掹出嚟俾大家睇。又係嗰個箱裏邊有支大支嘅酒精，係啦，白色大支嗰啲，係啦，寫明㗎啦。呢個。係啊。
叫香水基礎溶劑，呢個係可以做香水。係啊，其實佢係酒精嚟嘅，脫咗雙醇嘅酒精。都有好多學問。係啊，即係嗰啲你都聽過嘅，有啲譬如咩甲醛啊嗰啲咧，佢就係脫咗嗰啲嘢嘅，佢冇嘅。啊，所以佢係啲比較靚嘅酒精嚟嘅。哦，明白。有部分人甚至將一啲植物做出嚟嘅呢類嘢叫做甘油。甘油甘油都係好嘢嚟嘅。其實差唔多嘢嚟嘅。係咩？係咩？我以為甘油係好嘢嚟嘅。我又講多咗啦，死啦！聽日各大生產商又斬。唉，唔緊要啦，我哋講翻呢個。好危險啊！做節目好危險。係啊，一講錯嘢就好大鑊啦。我講多咗嘢，唔係講錯嘢。我講啲嘢係啱嘅。我哋講翻呢支。好，我哋呢個凌晨啦，即係幫助瞓覺啦，可以將一啲唔好嘅能量去冇咗啦。咁仲有咧，會好特別嘅嗱，如果你真係焗住嚟聞嘅話咧，可能聞下，你會瞓着咗覺嘅。咁啊，因為佢太凌晨啦，太有效啦。當然啦，係你個人攰先至會咁。哦，咁如果精神嘅話，會唔會越嚟越精神？會㗎，係會㗎。咁都要睇下體質嘅。係啊，都要睇體質。即係好似我呢啲咧，應該會瞓覺嘅，係咪啊？應該一支長嘅未燒晒，你會瞓着嘅。係啊。咁幾時有得賣啊？下個禮拜有㗎。咁我哋下個禮拜我就係個原裝個桶嘅喺啲朋友度啫嘛。咁啲資料就仲未知道啦。未搞啊！總之係靚嘢啦。沉香你都知㗎啦，我哋玩得嗰啲都食得嘅。係啊，呢啲都係食得㗎嘛。我之前咧買咗呢個裝，呢一個裝，不過咧就係叫做呢個叫做紅土沉香。紅土。泥土個土。紅土沉香，梗係雅曼啊！咁我之前買嗰隻係天蠍藍，青蠍藍，青蠍藍咪帶生果味。係啦，佢嗰個咧甜甜地嘅，好似個味道。哇！佢嗰個真係好濃郁啊，係成間屋咧。我嗰度有20支喺度，第二個膠箱底下。第二個膠箱。會唔會細嗰個膠箱？係啦，底下有幾好似有10幾20支喺度。掹起佢得㗎啦，抬起佢，你掹一嚿出嚟啫。掹唔到嘅。後邊，係啦。係啦，我之前買呢一隻。係啊，係呢隻旗艦沉香。係啦，咁呢度一桶有幾多？17個。一桶有17個。17個。17個。係。咁就一日點一個。得閒就點係。係啦。你唔想點晒又冇時間，你咪搣開佢嚟得嘅，唔使成個燒晒。呢個唔開得啊？開得嘅。唔係黐住。隨便開。係咩？係黐住。你都見到有咁多喺度，我話隨便開就隨便開啦。好似嘥咗嘛？點會嘥啊？你會聞到噶嘛？唔會嘥噶，聞到都有益噶。粗暴啲啊！連蓋邊開佢。嗱，裏邊係咁樣嘅。唔使等埋佢㗎。唔知睇唔睇到啦？如果想睇真嘢嘅咧，就可以上嚟 call 佢，係咯，可以 WhatsApp 我上嚟睇下嘅。咁樣呢一個就哇，話俾你聽真係香到爆。咁我哋遲啲喺嗰頭會有個鋪片嘅，嗰頭係啊，嗰頭遠嗰頭啊，唔係嗰頭，遠嗰頭有個鋪片。係啊，呢個咧係已經有價錢㗎啦，就係380蚊。好，咁我哋呢個沉香，我哋仲有冇咩補充？
好啦，係咁多。好啦，咁我哋遲啲咧就會有一個新嘅地點可以俾大家上去睇啦。一個廟可以講話門市咯，係一個門市嚟嘅，咁就唔需要再預約噶啦。都要預約喎，都要預約。太忙。係啊，阿財寶太忙啦。咁咧，如果係咧，係咯，都係照個預約咯。係咯。如果真係知道幾時搬過去咧，我哋再通知大家。下個月咯，下個月啦。係。哎呀，太好啦！一個月後啊。係咯。OK，好，我哋講到呢度為止啦，好嘛？咁我哋以後直播或者錄影都應該會搬埋去。OK，係啦。嗱，賣埋廣告 BB 咩啊？學校 BB 班啊，佢哋就係直播嘅。我哋呢個咧就係錄播嘅。學佛 BB 班啊嚇。學術定係學佛嘅 BB 班，係啦，唔好搞錯啊！我哋唔夠料講佛學咁樣嘅，我哋唔係師傅嚟。學佛 BB 班係啦，我哋學。記住啦，佢哋講嗰啲嘢都幾深㗎，幾深。深定唔深啊？幾深。不過有啲我都唔明嘅，所以咧，大家你哋都要聽下啦。可能大家會聰明唔明啊嘛，嚇。我都唔知點解。好啦，講完啦，我哋我係咪應該咁樣講？比起你應該得嘅。咁我又點樣答你好咧？唔知啊，我唔識再答啦，所以咧我哋係咁啦，拜拜。